得得，歡迎大家收睇 HQ 年度賽季2025年度。今日係我哋嘅 Grand Final 全年總決賽，12月14號，即將跑緊係我哋嘅 TS5嘅 Final 1。今日跑雙決賽制，所有車手係2次決賽、2次爭杯、2次攞分，所以而家好緊張。今日我哋都請咗另外啲攝影師啊、video man 啊，影多啲幫大家影翻相。好快已經影過直播室，好多人幫我唔好影住，都係 keep miss 咁滯。係啊，唔好理佢住先。好。頭車就係阿 Evan 冇領航車啦，今日唔擺啦。二車阿 Justin 仔啊，兩個爭緊全年㗎。29車 Eddie 準備就緒，擺咗個 cam， 我哋今日特別版唔好撞到啊，大佬。哎呀，我又搞咗 Evan 嚟嘅呢個，冇人答到我。Evan 嚟嘅，好嘢啊 Micky。嗱，靚嘅速度靚㗎，位置靚，時間靚，速度靚，同步登艇準備。得一息就起步裝輪咁都好啊！時間即刻 P2埋過去 ，Justin 攞咗，仍然 Evan 攞翻個頭位入去 T1，攞唔攞到？攞到 T1 位入去，攞到 T1 位掉入去，全部29架車有大有細有重量組乜都有，因為 TS5 呢度有啲有 Junior， 亦都有公開組，亦都有重量組啊！暫時 T3 冇事，開始有事，冇事，冇大炒，但係有架車行咗石壆，有架車撞到雪糕筒要睇翻。Justin 立咗個 T1，係啦，睇到大家會睇翻嘅，係啦，會睇翻嘅，唔該晒。我會睇啊。係，等陣睇翻，唔該晒啊。好，繼續14圈嘅決賽，呢一場有機會決出我哋 Junior 組別嘅全年總冠軍啊！好緊張嘅起步，還算順利，還算 OK 嘅。Justin 攞咗個頭車，阿哥而家追緊 ，Evan 追緊，哇！擺3車並排衝入 T1，嚟到勾住咗個尾啊！勾住咗個尾，勾住咗個尾。入得翻晒，攞翻個線路先。呢個好似係邊個嚟嘅咧 ？Aiden 嚟嘅，因為好多人係啊，跌得好後啊！呢個 Aiden 呢下，佢俾人勾住咗啊！真係勾心揼死咁勾住，冇辦法。咁而家 Justin 走咗出嚟，嘴角暗嘴笑啦。咁啊，反而阿哥走得啦喎 ，Evan 都走得啦。你肯定呢個叫 Evan。阿 Carl 係咪3車啊？咦喂，阿 Carl 係公開組喎係咪啊？唔同組喎兩條，前面嗰兩個僆仔。不過 Carl 咧佢有1-2場咧就成績差啲，因為今年係冇，佢而家今日冇得爭全年嘅，好似爭冠軍係咪啊？爭第3啊，好似我唔記得咗啲位置分析，我唔記得咗啦。睇完之後冇寫得亦都。嗱 ，Evan 而家嘗試去進攻阿 Justin， 但係唔好掂到佢啊！咁阿 Carl 後邊嗰邊個嚟啊？黃色頭盔嗰個。軒尼斯。軒尼斯嚟嘅都係我哋。後邊阿豪。阿豪嚟㗎？唔係軒尼斯嚟嘅。後邊阿豪。軒尼斯後邊阿豪，因為阿豪上得好快喎。阿豪頭先入唔到 Q3㗎喎。佢喺卡後邊。係咯，阿豪入唔到 Q3啊頭先。佢 P10幾個。因為佢啱啱就話架車 OK， 但係咧啱啱啲時間啊嘅落差咧，變咗佢做唔到啲圈快咧，反應咧變咗Q2就出咗局。嗱，而家頭2步咧係 Junior 組，3、4、5咧就係公開組，3、4、5、6都好似係啊。咁另外 TS5咧，我哋重量組亦都鬥到好激喎。Rambo 對阿 Jackie Wu 啊，Jackie 啊。因為佢本來又贏好多，好似阿 Lando Norris 咁嘅，本來贏好多嘅，但係點知俾阿 Jackie 越追越上，而家爭好少分啊！咁而家阿 Evan 未搞到阿 Justin， 其實佢本來可以輕鬆啲去玩少一站，佢可以輕鬆啲嘅其實。我記得係玩少咗一站。Jordan 喺邊啊？呢個喬丹條友咧，哇！下邊呢班家長好精彩啊！睇下呢班家長，好緊張，乜人都有。咁啊，而家 Evan 仍然對緊阿 Justin 14圈，仲有好多圈啦，唔怕，大把時間。咁啊，頭先咧我哋咧玩嘅 TS5同100cc 玩一個好特別，真係全球首創，我真係夠膽講。我睇過好多世界各地嘅即係小型賽車賽事啊，去到 K20啊，都冇呢隻跑。我哋跑 qualify 嘅玩法相當好玩，刺激啲車手個評語都係正面嘅，除咗俾好早俾人拋出嗰幾個啦嚇。唔係㗎，其實拋出個 Q1 俾人淘汰都話好玩嘅，個心情好緊張刺激嘅。咁你睇下有冇機會再玩法，當然唔會成日再搞啦，你個死仔就我做唔開就會反光啊，係啊，我呢邊會反光啊，係啊，遮翻去唔該晒，幫我黐翻條膠紙啊，唔該晒，唔好意思啊。不過算啦，你開啦，算話啦，我盡量走啦，你哋睇唔到，因為你盡開啦。好，而家呢邊啊，睇翻啊 Evan 搞唔掂啊 Justin， 或者咧其實咧可能佢有個策略，就唔想咁早搞掂住，咁早搞掂就到佢俾佢對個囉柚。佢而家可能有個少少嘅策略跟住你行先。嗱，咁而家阿豪嘗試對軒尼斯個咯噃，咁啊 Letty 喺下面就好緊張噃。哎呀，頭先唔記得捉阿 Victor 上嚟，我哋嘅會計師幫我分析個計分形勢添 ，shit。
佢哋肯定係下邊啦，因為而家我見到Victor 喺上面㗎，我開個咪嘅咩？開個咪叫 Victor 上嚟喎。阿豪啱啱過咗呢個軒尼斯啊，攞個尖尖彎，但係呢個尖尖彎係相當考技術，連阿豪都失誤啊！呢隻彎都上咗草，都上咗草。有冇話見到 Victor 上嚟啊？冇計喎。因為我想佢幫我做個 live scoring，即係做個 live 嘅計分啊！即刻我哋睇到，喺度，我睇我唔到 tip shit，我先叫阿 Victor 上嚟啊！好啊，唔係我哋嗌咪得㗎，我有個咪喺度㗎。你隔離有個咪嘅，攞俾我，攞隻咪俾我，攞隻咪俾我。阿 Evan 醒咗護航住，唔該晒 Micky， 哇就要守住個冠軍，又要喺度做幫手。好啊，唔該會計師阿 Victor 上一上嚟司令台攞埋啲分子，唔該。會計師 Victor， 麻煩幫我上一上嚟司令台。係啦，我哋做直播，想你幫手計一計分啊！現場 live 嘅 score， 攞埋個分子啊，攞埋一沓分子。哇，過啊 Evan 啱啱喺度過開。咦，聽唔聽到直播㗎？下邊聽唔聽到直播㗎？聽唔聽到㗎？聽到清楚嘅。好，我順便做埋啦，因為玩啱講嘢，其實我本身唔係同大家做直播㗎。唔係，有冇攞分子啊？shit！ 我睇下而家個，因為呢度顯示3組，係頭先嗰沓分子。唔該晒，繼續睇翻先啦。嗱 ，Evan 啱啱過咗阿 Justin， 咁佢哋兩個屬於 Junior 組別嘅，咁後邊阿 Carl 就醒喎，佢屬於 Master 組，離開咗阿軒尼斯同埋阿豪。頭先阿豪犯咗個小錯啊，冇辦法。咁而家阿 Justin 執低個晒個頭喎，係咯，好似坐刺式喎呢隻好似，係咯，好似有啲分面式，係啦，唔好理佢住。Micky OK 唔使睇，我認到啲人嘅暫時。真係嗌先嗌 number 問你報一報，因為我主要睇前段啦。嗱，亦都可以望下啦 ，ISMR 喺度啦，阿 Woody 喺中間啦，後邊阿 Dennis 啦 ，Dennis Hong 啦，再後邊一陣阿 Jack 哥啦，阿 Rambo 守得比較後嘅位置，頭先佢 Q1 就出咗局嘅，佢尋日就已經喺度左計右計啦。阿 Ken 啦，阿泰有冇機會擺入去？有機會追到阿 Ken 㗎，有機會追到阿 Ken。咁後邊呢一串車準備入個尖尖彎，睇下有冇人會失誤先。頭先連阿豪都擺低啊，唔係擺低即係出咗個草啊！出呢隻彎好考技巧啊，真係使出去、揈出去、擺出去 ，Rambo 冇事。好，阿會計師喺度幫我睇睇啊！我想問下而家佢而家TS5嘅 Junior 咧，即係 Justin 同阿 Evan 有冇得追㗎？唔該。因為佢哋就進駐咗我哋1、2名。Evan 而家嘗試行一條比較防守嘅線路。TS54邊個啊？阿 Justin 同埋 Evan。Evan 要，因為而家佢哋1、2車，但係 Evan 其實係咪冇得追全年嘅咧？暫時。Evan 未出 Turbo Cup，佢出咗啊，係喎 ，Evan 出咗 Turbo Cup 喎，係啊，大爆俾現場觀眾知啊 ，Evan 呢一站出咗 Turbo Cup，而家守住個第2位佢嗰組。Evan 第2啊？係啊，暫時。唔係 Evan 頭車添啊，唔好意思 ，Evan 頭車添啊。頭車咪85分咯，咁 Justin 係幾多分啊？Justin 第幾？1、2車。但係後邊佢冇乜佢嗰組嘅人追擊佢啊。因為阿 Carl 就唔同組嘅。阿豪過咗軒尼斯路又過翻啦噃。數字上係冇嘅。哦，數字上冇機會㗎啦，即係盡跑。咁我想問下 Evan， 如果數字但可以上第2嘅。有機會上第2啊？即係呢場攞個 PS 先啊 ？Evan 有機會上第2咯。Isaac 第幾啊？Isaac 好後啊，係中後段。哎呀 ，spin 咗啱啱就係。咁如果 Isaac， 哎呀，佢走呢邊點解會走呢邊嘅？佢等啊等啊等啊，要等啊！有冇人出黃旗啊？再追。有冇人出黃旗？出得翻。好，啱啱見到阿泰啦，頭先阿泰過咗阿 Ken 之後，哇！即係過咗之後走好多啊，因為前面有架車，有個慢車喺度，過唔過啊 ？Rambo 嚟㗎，原來嗰個係咪 Rambo 嚟啊？頭先嗰個炒咗喎，唔係啊？哦，阿 Corey 啊 ，Corey 啊，俾我佢啲人又練車啦，又減肥啦，減咗20K，佢入到 Q3㗎其實，雖然係 Q3 最尾個，但都入到 Q3先啦，起碼有進步㗎，有進步㗎。阿豪俾阿軒尼斯啄到肯行喎，阿豪要攞冠軍嘅話點樣搞咧 ？TS5A 組，阿豪本身領先緊嘅121分啊嘛，好似係咪啊？阿豪今場比第2攞多5分就搞掂。邊個係第2啊？就係 Louis Chan。咦 ？Louis Chan 抄 Louis Chan， 依個 Louis Chan 去咗邊咧？有冇 Louis Chan 名啊 ？Louis Chan，Louis Chan 換車啊？
號車嚟。係啊，佢換咗啊，佢唔係佢都係12號，咁啊簡單啲啦，我哋仍然睇翻12號。阿大魔話：你幫我望下12號 Louis 喺邊度？咗啦。呢架我係咪唔係呢個唔係 Louis 嚟㗎？呢個唔係 Louis。你有機會咁即係話咧，Louis 如果上唔到2車咧，阿豪就全年冠軍㗎咯喎。係。好，唔該晒 Victor 話好緊要啊！你呢個真係計數機都唔使好犀利啊！好啦，而家軒尼斯喺後邊，阿豪就喺前面，再後邊嗰個就邊個嚟咧？認唔到添啊！阿 Rambo 就喺度，係個哈密瓜，跟住阿 Marvin 喺度，再數下 Isaac 媽啦 ，Isaac 就喺度 ，Woody， 再數下咦阿 Felix 就好似一般喎，Felix 係咪炒咗起步嗰個？即係嗰個意外嚟㗎。Felix 好似頭車嚟喎，本身係咪啊？頭幾段啊？Felix 第4車嚟嘅喎，點解跌到咁後嘅咧？我可能同阿 Aden 嗰個意外就係、有機會係嗰個意外，有機會係嗰個意外，等陣再睇翻先，都會睇有睇下有冇判罰可以睇翻嘅，主要係。好 Woody 啱啱出呢隻彎俾人過咗喎，呢隻尖尖彎難搞啲喎，呢隻尖尖彎有車鏟出去嚟路，呢兩個哇 Justin Evan 啱啱過啊，行過來個 Justin 啱啱過咗啊，個座次式嗰隻瞓低咗封咗，好犀利啊！但係睇下頂唔頂得住 Evan 行住2車，跟住阿 Carl， 哇阿 Carl keep 到呢兩個靚仔速，哎呀 Justin 自己擺開咗啊！踩住條內線 OK 嘅，但係落呢隻尖尖彎睇下有冇機會先，一個行內線，一個行外線，走得甩冇事，跟住行入撞山，準備阿 Carl 就死跟㗎啦。阿卡暫時攞咗，應該嗱，佢而家後邊阿豪同阿軒尼斯咧搞嚟搞去，阿軒尼斯啱啱嘗試過阿豪撞晒軒尼斯，攞個外線插入去，插到啊，出到，啊唔好意思，我把聲咁有啲沙，其實係啊喉嚨好痛啊今朝，頂住先，所以我係同平時把咁靚聲又爭咗少少啊。咁啱啱睇到阿 Kobe 喺度啦，阿泰喺度啦，阿泰唔係仲未過 Kobe 咩？Justin 佢哋1、2車準備 lap 車啦噃。啊！下年我哋總叫做玩食鬼先，即係唔出藍旗啊，出食鬼就要翻嚟先啦。之前有一年我哋都玩過嘅。嗱，佢兩個前面就係阿泰哥哥，睇下阿泰頂唔頂到咯，不過都應該頂唔到咯，坦白講。都唔同班，因為佢哋唔同組，佢哋 Junior 組嚟啊嘛。阿泰醒啊，讓俾佢行啦，不如。哇！阿泰好有禮讓風度啊！擺開翻先，好下邊呢度啱啱見到 Corey 要追翻 M 祖蘭啊！咁今日有2個決賽玩嘅，呢站不如意，我哋啊玩 Final 2全道 pot， 即係你越後嘅話，你 Final 2你就頭車出㗎啦。如果後期擺低，暫時冇人擺低啊！出直路，食氣流，抽 Kobe 望冇出藍旗啊！佢大會爭藍出藍旗爭啲。哎呀 Evan 呢下有少碰撞喎，得食內線，小心啲有冇碰到啊！大家入嘅線路唔同㗎，因為阿 Carl 準備過 Kobe， 阿 Carl 過阿 Kobe 靚嘅，後邊阿泰喺度，即將會過翻阿 Kobe， 可能阿泰都。有兩個1、2車仍然喺度，阿 Carl 啦。再數阿 Carl 後邊咧，阿軒尼斯咧都爭成10幾秒，而家係2個軒尼斯對阿豪啊！頭先阿 Victor 唔好意思，阿豪個對手係邊個啊 Louis 喂，12號車喺邊啊？幫我望下。真係好後。好後啊！咁，咦？咁又真係有數計喎！咁即係阿豪而家屬於公開組嘅第2名啦。假設。我撞咗條。第三上到，第三。阿卡上嚟啊！哦，完成咗，咁快完應該？我都講到我都唔記得咗。係咯，真係唔似14圈喎平時。完成第1圈，唔係佢哋有嘅，完成咗第1節。哇！真係型。好快完咗呢場賽事喎，仲罰緊期。完咗啦！哎呀，有人出邊。完咗我都唔知係啊。哇！兩個砌埋最後嗰下，Isaac對阿 Felix。冇事 Rambo 阿 Woody。因為呢隻玩法咧，佢哋要盡量攞高名次攞分啊，咁佢就冇乜人揸流灘嘅應該，係啦，咁啊仲埋阿 Ken 完成咗我哋呢一節 TS5嘅 Final 1
即將舉行嘅表要隔一格咧，唔知。得啦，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 HQ 2025年度賽季嚟到總決賽之日 Grand Final 12月14號，即將會跑就係 100cc 嘅 Final 1，頭車就係我哋爭緊全年總冠軍嘅女車手阿 Micky， 佢 qualify 跑1、2、3都係跑 P1 翻嚟第一名，咁咧佢嘅對手阿 Scott 咧其實都落後分數比較多嘅，爭15分㗎，所以大家頭先有人同佢計過，Micky 贏阿 Scott 5分就得。咁如果 Micky 頭車翻 ，Scott 只要攞到第3名或以下，咁我哋就會正式出咗我哋嘅全年 100cc 總冠軍，亦都係 HKKU 咁多年第一次有個女車手攞個全年總冠軍 100cc 最高級別啊！真係而家 TS7 其實都係有幾個女車手爭緊嘅。其實 TS7 應該咁講，TS7 嘅全年總冠軍一定係女車手嚟㗎。好犀利，1、2、3都係女車手，但係而家呢個 100cc 咧，個全年總冠軍嘅 Micky 攞機會其實都係高唱入雲。即使假設萬一如果呢一節佢 KO 唔到阿 Scott， 只要完成到喺較前嘅位置咧，佢都以一個絕大優勢去跑。咁所以睇啦，所以佢當然好緊張啦。Anthony 喺隔離啦，好似好 friend 個噃佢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佢後邊就係阿強，佢睇先生話會做一個 defensive嘅揸法，咁當然冇控到人啦。咁啊 Scott 其實都係4車嘅 Scott 第幾啊 ？Scott 4車，咁佢就有3個人招呼住佢呢一個起步。全世界準備，速度靚嘅 OK 嘅靚速度，慢慢加速嘅。係阿 Scott 食呢個三文治就飽啊！真係一路掃上去，冇事，點翻T1、2、3先。阿 Scott 手到邊個啊？邊個嚟㗎？樂耀華架車啊！即刻有人去救車睇下咩事先。好 ，Micky 彈出咗 Anthony， 跟住阿強4車嗰邊個嚟？咦，5車嗰邊個嚟嘅 ？Oscar 嚟嘅喎。我哋重量組真係要讚一讚 Oscar。好早期咧，我問佢咧跑 Q1、Q2、Game3驚唔驚啊？重量驚鬼啊！佢就真係跑 Q3，唯一一個重量組入 Q3。咁而家 Micky、Anthony， 哎呀 ，Scott 俾佢哋個夾住都係惡搞㗎啦。Micky、Anthony、阿強嗱都要為自己，哇！呢個出嘅時間唔得喎，呢個好差呢個，好彩冇意外，啱要口頭警告呢個車手啊！擺低嗰個好似樂耀嚟㗎呢個。而家 Micky 基本上佢係同自己鬥，因為佢有3大護法幫佢頂住，但係第一個護法冧咗啦 ，Oscar。哇！呢隻哇尖，一係走，一係避，一係行出草㗎啦，冇啊都要 lock 㗎啦呢下。阿大魔殺咗上嚟喎，大魔見到 Oscar 個 pat， 精彩喎，精神喎佢。嗱 Oscar 啦，大魔啦，大師兄啦，阿老妖啦 ，Jordan 啦，阿 Frank 啦，阿 Frank 要殺翻上嚟啦。後邊呢陣咧，阿泰幫我睇下咧，佢重量組咧領先緊係邊個啊？兩個領先緊啊？領先緊 Oscar 同埋 Raymond 同分㗎係咪啊？同分嘅。嗱，因為 Raymond 咧頭先架車就唔係好得，佢入到 Q2 之後咧一圈都跑唔到啊，擺咗，所以佢甩鏈冇辦法。咁咧變咗咧，我睇下個形勢先，因為佢同分，咁啊嗱，阿 Oscar 要贏佢20分以外係冇乜可能。除非都冇可能，因為佢人數唔夠啊！即係話呢一隻咧，好大機會係分唔到全年總亞冠亞季軍嘅。我想問下大魔幾多分啊？大魔 Thomas Chan 有92分，咁變咗咧，佢第一個目標咧，佢要起碼要贏阿 Oscar。佢贏唔到 Oscar 咧，即係證明咧，佢而家爭幾多分同 Oscar？ 阿大魔同 Oscar 爭16分。因為咧，我記得咧，1、2同分，3、4同分㗎嘛。即係你16分得嚟咧，你仲俾佢拉開就仲難跑。你一定要贏佢，但係都好難咯，因為大魔已經喺重量組而家跑緊第2，攞緊1、2。你贏佢第一都好，阿 Oscar 都有分㗎嘛。你攬4分，咁啊唔係喎，都有機會喎。你攬得4分嘅話咧，你本來16分咧就12分，咁變咗你決賽咧，佢 Thomas 跑頭車，假設下呢個純粹係 scenario 嚟啫。而阿 Oscar 跌到好後啊 ，DNF 啊咁樣。
係我諗阿 Scott 咧面對前面幾隻老虎咧護航式揸法，咁啊冇護航嘅，大家都係揸得啱嘅，即係嗱我哋呢度就冇對制嘅，如果有啲揸法係真係唔係為自己跑，係為人哋而跑 defensive 咧，我哋係會罰嘅，你都唔容許嘅。係啦，咁暫時見到係 OK 嘅 ，clean 嘅，乾淨嘅。因為嗱，阿強其實咧，佢真係進步得好多，我衷心講嘅。練車頻密，係咪？我哋有時要練車練埋 EQ 啦。咁啊，我自己有少少唔開心啦。有個 Junior 車手 TS5，佢第一場成績唔係咁理想，佢話我唔跑 Final 2啦，唔跑啦，都冇得爭。咁呢個希望喺你人生道路裏邊唔好咁樣再放棄啦。即係到你遲啲遇到問題再多，你咁易放棄係唔啱嘅。係啊。我見佢執包袱走，我都話點解用到走咧？佢話冇機會揸就唔玩咯，咁死啦！好，繼續睇翻先。而家阿 Scott 冇放棄到，啄住阿強 ，Anthony 守住個2嗱，其實咧佢哋都為緊自己跑嘅，因為第一我哋有隻獎杯，咁佢哋都想自己個名次高分噶嘛，係啊。但係就真係黐唔埋 Mickey 到1、2、3、4車，5車阿 Oscar 頂得住 ，Thomas 帶6車，再數下大師兄，阿展文嚟嘅呢個，展文搞唔掂大師兄啊，你阿 friend 嚟嘅呢個，好，呢張我哋而家呢組嘅紙係編號嚟嘅。阿 Thomas 咧追唔到阿 Oscar 住，咁而家睇翻大師兄啦，阿展文啦，阿 Raymond 封守住呢度，阿 Isaac 仔。阿 Frank Wong、黃德明、喬丹、戳阿老妖啊，戳阿 Jordan 啊，掂啦冇問題啦 ，Jordan 如果咪咁狀態咁低埋，即係啲哇老妖眼着火啊！見到 Jordan， 但係大家其實咧好得意喎 ，Jordan 雖然係超晒磅，但係佢係屬於 A 組嘅，佢唔係重量組，好慘嘅就俾我逼咗玩公開組，佢係以超磅身份，其實佢守緊全第3㗎。Jordan 個位有冇機會俾後面啲人舐咧 ？Jordan 而家第3名 ，Anthony 有機會追佢喎。Anthony 幾多分啊 ？Anthony Chow 78爭2分啫。爭2分啊！咁啊死得啦！咁啊真係死啦，冚得人。冇計啊！咁 Anthony 而家守住個要，所以咧 Anthony 其實都係幫自己跑，因為佢要盡快甩開 Jordan 上一格啊嘛。佢爭2分上得幾多得幾多，仲有 Final 2跑啊嘛！我哋即係話咧嗱呢組咧，哎呀，哇 Mickey 避到呢個避唔到。Anthony 避唔到係咪啊？係咯 ，Anthony 避唔到，一講咗佢 ，Jordan 前面見到阿 Anthony 係你啦，頭先佢哋仲握晒手揸晒爬咁樣，好虛偽啊！好 ，Mickey 啱啱過 ，Mickey 最緊要完成。好，而家少咗個人頂阿 Mickey，咁阿強頂住阿 Scott， 其實咪頂咗都要幫自己跑嘅。阿強好似70分係咪阿強有 ？Turn Chan 60分。60分啊，真係啱啱合格啫喎！不過唔緊要，佢唔係幫自己跑啦，真係好坦白講，即係心裏邊咧都唔係諗緊自己個背，佢係諗緊阿太太點樣完成到。嗱，咁而家其實係相當微妙，聽住頭先就講啦 ，Mickey 頭車翻，阿 Scott 3車翻就 Mickey 全年總冠軍，只要 Scott 過到阿強，全年總冠軍係未出嘅，係全年總冠軍未出。而家阿 Scott 就睇下搞唔搞得掂阿強啦，仲有6分。你問我咧，論速度論技術，阿 Scott 係好啲嘅。體重都輕啲嘅，但係阿強嘅而家呢隻防守性揸法揸得好，真係嘅。Anthony 係咪着得翻上翻嚟啊？係 Anthony 而家上翻去第4位，但係要黐翻上去 Scott 係難，除非阿強咧佢嘅 defensive 揸法拖慢咗阿 Scott 嘅速度。咁嗱，不過都講係啦，其實我之前有訪問阿 Scott，咁佢都話揸15米係難，但係寄望奇蹟出現，即係起碼唔好放棄先啦嚇。我哋又話有跑未為輸。所以嗰個年青車手咁樣跑，我真係好唔開心，好唔中意，點坦白講不過唔緊要啦嚇，人來人往啦呢個只係一個私人組織，我搞俾大家玩嘅啫嚇，我唔中意我邊個都可以請走嘅。好哇，點晒喎呢隻彎 ，Jordan 而家係阿大師兄。嗱，阿強仲守，阿強真係守得下，唔係講笑，護法大師咁啊真係。咁當然啦，如果 Scott 走得甩，過到 Mickey， 佢跑個 Final 2，壓力就落翻 Mickey 度㗎啦。雖然15分啫，只要阿 Scott 如果過到 Mickey 咩得11分跑㗎咋，11分其實係可以發生任何嘢㗎，你個 margin。
要頒個勳章，榮譽勳章俾阿強，暫時仲有3圈比賽。尖尖彎守得靚啊，真係靚，唔係講笑。嗱，而家唯有靠咧咁樣頂下咧 ，Anthony 有冇機會殺翻上嚟過到阿 Scott 先？頭先講個壞車影響咗好多人嘅劇本㗎。Scott 嘗試抽外檔擺唔得，阿強攞翻條內線，但係呢個會擺啦。我守得靚，好嘢啊，好嘢 ！Mickey 過慢車，睇下呢架慢車會唔會影響到先？唔會啩，唔會啩，唔好玩嘢啊！哎呀，行翻條外線啦，醒啊！呢個車手讚抵讚，錫。阿太麻煩你幫我睇多次。阿 Mickey 同阿 Scott 爭幾多分啊？15分啊嘛。係15分。咁 Mickey 如果呢節又再贏，唔係喎，2車16分喎，係咪啊？係，即係如果阿6分爭4分啫嘛。啊唔係3車，唔好意思。3車爭。Scott 擺壞咗，上次佢要進攻啦，佢知自己心急啦，冇辦法，呢下 lock 咗啊！阿強即刻插翻個內檔啊，冇辦法，阿 Scott 開始計緊數。係冇錯，所以啱啦，所以阿 Scott 一定要攞第2名 ，Scott 攞唔到第2名㗎，我哋全年總冠就係 Mickey，但係而家形勢係相當緊湊，阿 Scott 計緊數，我覺得阿 Scott 會採咗一個比較 aggressive 嘅揸法去到呢段，佢亦都需要，如果唔係就冇得爭全年 final 而變咗就守第2跑啦。咁啊，第3名係邊個嚟㗎？全年第3 Jordan 啊？全年最新係 Jordan 幾多分啊佢？佢係80分。阿 Scott 咧？阿 Scott 係102，爭22分。爭22分 ，Jordan 應該冇人，咁啊應該冇乜人威脅阿 Scott 個亞軍啦。我覺得就冇人威脅 Scott 亞軍，但係嗱，正如我講，擺下 Anthony 上埋嚟啊！其實咧，我邊師地咧，我梗係想阿 Scott 走過去，大家 final 2真係出全年啦。但係而家呢度4個人裏面3個唔係咁諗㗎 ，Mickey 阿強加阿 Anthony 盡上 ，Anthony 要盡上啊，佢要過阿 Jordan 啊嘛，因為佢哋同一組分嚟㗎嘛，因為 Anthony 架車精神喎，有機會又擒翻阿 Scott 喎，哎呀，有機會過唔到啦，阿強錯啊！翻嚟係咪見 last set 牌啊？我想問下，係咪 last set 牌嚟㗎？依家好哇，啱啱過到。冇辦法，如果我係阿強，我就放阿 Anthony 算數。冇啊，阿 Scott 好嘢啊，阿 Scott 好嘢。冇啦，我睇呢個入彎速度個角度，阿 Scott 攞到第2，決賽未完啊！決賽真係未完啊！咁啊，決賽仲好睇，16圈反跑 ，Mickey 同阿 Scott 會喺最尾起步，睇下點樣避得開晒所有慢車，衝得上前。難㗎呢組24架車咁啊，23定24架車。好，睇下 Mickey 衝線先，我哋準備。Mickey 攞頭車，但係佢呢下頭車佢唔知道自己阿 Scott 攞緊第2，佢唔知道啊，佢真係唔知道。不過唔緊要，呢組攞一個冠軍先點都好，同埋好穩定嘅。Oscar 亦都攞到全年冠軍㗎咯，應該。未。要睇 Raymond 峰係咪啊？係。Raymond 峰比較後嘅，但係 S 組好亂啊。但係因為下一場如果Oscar DNF 嘅，係點樣峰會拿翻頭咯？好 OK， 好，我哋完成咗我哋100cc，好精彩，好緊湊，亦都將全世界帶去我哋 final 200cc 揸全年總冠軍一彎個反跑16圈。等陣再睇下 Mickey 點樣頂住翻嚟。好，一熄燈就起步。點解會23號咧？好似連個 Y 手都未落喎。好，我哋睇下第一隻 Y 先，阿 Raffina 爭緊全年總冠軍啊，小女車手。咁你嗱睇下頭先有幾個咧揸得唔係咁好嘅新手嗰啲咧，我睇下話佢腳慢啲，睇下揸成點，有啲穿草啊。咁啊 Raffina 順利起步。阿 Theo 喎，呢個好似係嘛？好細粒，好得意嘅。小童組咧相對車唔算好多粒8架，咁亦都實力咧會分佈比較鬆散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我等陣要停啦，讓一讓把聲，等陣演 final 2，等陣再嚟，等陣我點翻點整。好，而家去到 TS7嘅 final 1，頭先隻小影啊，咁而家咧去到最後3圈 ，Rady 頭車50號，再數就阿3號邊個咧？阿 Sherry 幾多號車啊？12已經未見到上到榜吧，因為呢組咧嘅 Junior 啦。同埋成年組都好關鍵下㗎，咁我真係要睇住先啦。
咁啊 Wady 而家守住個冠軍咧，呢度啊，呢度唔係佢嚟嘅，16號車唔係。咁仲有阿細佬 Edgar 喎，睇先啦。係啊，咋？撞冧雪糕筒嗰啲要罰。係阿 Isaac 嚟㗎。係罰。頭車喺邊啊？望唔到啊？50號 Wady， 呢個係 Sherlock 啊嘛，慢啲喎車好似，係咯。咁啊要睇下 Natalie 同埋阿 Kenny 跑成點啦。嗱呢個邊個啦 ？Wady 啦，27唔關事嘅喎，唔同組喎呢個，唔好搞一陣喎 Wady 話。後邊呢陣阿 Travis 同阿 Edgar 喺度砌緊11號，咦唔係喎，Edgar 係咪邊咗咧？點解咁後嘅一個分數？三甲並駕齊驅，阿 Carson 仔 Carson Wong 有件 HKU 戰衣嘅，不過佢始終體型偏重，下年可能睇下 Junior TS5俾佢哋上嘅呢班，超高超重嗰班。阿 Travis 仔行到尖尖彎，阿細佬行過內檔出到，哇！避得到，好技術，壯膽色。黃旗啊，其實黃旗要收慢少少，提高警覺啦，車手。阿 Natalie 就喺度，32號車跌得比較後噃。翻嚟見 last set 牌阿 Wady 後面嘅 Travis 咧同佢其實有段距離㗎，係啦，翻路一跑完，阿 Joven 仔見佢好似又冇乜機心得嚟，又好似唔想追個全年冠軍喎，唔知咩事。佢之前嘅分數都會跌得翻幾多喎。Joven 領先10幾分，但係呢節咧佢好似唔湯唔水唔好唔頂唔掉咁噃，睇下跑成點先。Wady 就攞翻個呢組嘅冠軍名次，會即刻升翻上一浸，攞翻20分上去。Wady Final 1冠軍過咗阿 Charlotte， 咁我睇下 Joven 大概位置先，因為 Joven 本身領先其實有幾多20幾分嘅。阿細佬，阿 Travis 過咗細佬。係啊，細佬過咗 Travis 啊 ，Edgar 過咗 Travis， 咁啊呢節未見到阿 Joven 喎 ，Joven 比較後位置喎，好咁得意，佢專登留翻啲分嚟跑 final 咁啊個樣好似，好順利完成先影一影，哇 Joven 佢呢個會輸得比較多嘅分數，俾阿 Wady 追一大陣，跟住再 Travis 仔 Edgar 追翻上嚟 ，Edgar 呢節贏 ，Edgar 好似出埋 Turbo Car 添喎，醒喎，等陣再影，得啦。歡迎大家收睇 HKKU 2025年度賽季 Grand Final 12月14號，今年TS5最後一場 Final 2。頭先 Final 1已經跑咗 ，Final 2嘅玩法將 Final 1嘅名次倒序，即係跑第一嘅就會擺到最尾起，超級有挑戰性。頭先 Final 1呢個名次就等於而家出面排位嘅倒序 ，Justin 最尾 ，Evan 第2，尾二啊，阿 Carl 尾3一路數落去。呢一場形勢其實比較簡單啲嘅，講緊公開組阿豪基本上好大機會攞冠軍，咁阿 Carl 要一個好奇嘅神蹟出現先得，佢頭先得嚟阿豪攞3分，我哋會計師幫我核算咗，跟住仲有 Junior 組，哇氣都喘埋，不過唔講住。我等陣再同大家分析，因為而家呢個頭車倒轉咗就係 Aiden， 但係唔好忘記 Aiden 係一個超級快嘅車手，佢只係頭先有意外，所以佢擺喺頭嘅話後邊嘅車要上嚟都好難啊！阿太二車 Jackie Ken 將 Kobe 再數唔講住，阿嘉嘉幫我撳緊車 Aiden 呢個速度靚嘅，全部排齊隊。Jordan 喺隔離準備熄燈，同步燈條喺個間房度，熄燈一熄。阿 Ken 將偷步 ，Ken 將有偷步喎，定軒尼斯有偷步喎，好似3號車。睇翻先，係啦，我哋 T1呢度順利派出未事，有冇電有你今日派出係冇事冇大炒冇問題，大家望住可以睇住，根本上就係望住阿Carl 29同埋8號阿豪啊，
入咗第一隻彎，阿泰頂住個外線 ，OK 啊，頂到阿 J 敦峰啊，唔錯啊，阿泰頂得住。有幾隻派咗出嚟，咁另外咧 TS5 組咧重量組嘅冠軍阿 Rambo 已經係好輕鬆呢場，求其跑咗啦，我哋冠軍已經出咗㗎啦，全年總冠軍。全年總冠軍出嚟喺咩度？幫我睇起步睇下係咪阿 Ken 張偷係咪 Ken 張偷步？唔知係軒尼斯啊，應該係軒尼斯啊，唔係 Ken 張啊。係啊，等陣我哋都會睇翻嘅。咁而家呢一陣車，佢哋盡量猜散先。決賽16圈，阿 Cow 仍然守住個尾嗰位啊，好後啊 ！Woody 守到最後有架車掉咗頭。而家阿 J 敦峰啊 ，A 敦峰啊，太多 A 敦，頂住架車3車殺咗上嚟。阿泰守得住個 P3，睇下有冇機會立下背先，因為我哋個名次 Final 2逐場逐圈逐彎計嘅。係啦，今日有攝影師有 snapshot。哎呀，呢個位危險啊！呢個位危險，避唔避得晒 HKKU 車手？哇！佢好似有個保護膜咁喎，全部避得開晒，嚇死啊！好彩冇事，因為 HKKU 車手真係水平係高嘅，唔係都唔會今日玩呢個 qualify 1、2、3嘅 TS5，但當然都會失手咯。上面變咗邊個嚟㗎？阿 Jack 哥啊定阿係咪 Jack 哥啊？唔知邊個啊？唔緊要啦。喂，阿泰攞咗個 P1，過埋 Aiden 喎，頭先唔知咩事噃。跟住阿倫咧就殺咗上嚟。阿倫反而立翻個位置喎，再嚟啊！哇，嗰班 Evan 啦、阿 Ken 啦、阿 Felix 啦，後邊呢隻阿賢啦，跑到坡係超級激㗎，再數 Kobe 守住個尾門喎，佢啊，唔係好後，再嚟阿 Corey 啦，呢個座次式嘅過線啦，阿泰守得住個頭車位喎。阿泰守得住個頭車位喎，哇！呢組爆，喂，有冇現場嘅朋友咧可以幫我睇下我哋頭先嘅頭車？阿29號喺邊咧？同埋阿豪8號、29號呢兩個係比較緊要嘅，8號、29號。阿泰喺反路2度暫時頂得住個頭車啊，但係唔好忘記 Felix 殺緊上嚟，後邊嗰陣反路2嗰啲全部，哎呀 Woody retire 喎。唔知咩事，應該個尾轆跌咗落嚟，哎呀，跌咗尾轆尾泵把。喂，阿豪上咗嚟啦喎！咦？哦，咁嘅狀況咧，跟住呢個係阿 Jaden 啦 ，Rambo 啦 ，Rambo 冇鬥志嘅呢個人 ，Jack 哥啦 ，Kobe 啦，未見到阿 Cow， 但係呢個位見到阿豪咧變咗，哎呀！哇！邊個嚟嘅？人冇事啊，見佢應該冇事。人痛啲仰天長事降為激烈咯。呢架車出嘅時間唔靚啊，有個車出嘅時間係唔靚嘅，有少少整親可能。人會揞一揞啊，咁啊拖走佢先至要拖走佢先啊，佳佳。Kevin 就喺個賽道度，唔係 Rambo 係邊個嚟㗎？整一隻手啊！5號車啊！阿 Dennis 嚟嘅喎，落到車，但係痛啲咯，腰骨啊，條腰骨啊。有出黃旗 ，Kevin 都會出黃旗，唔好企喺度啊 ！Kevin 呢個位唔好企啊 ！Kevin 呢個位唔好企啊，危險啲啊！俾個對講機我可以啊，有冇對講機啊？聽唔到啊！唔係有冇企到 Kevin 邊個企呢度？你應該企喺車後邊，有冇經驗啊？下次唔好企呢個位啊，記住啊！好嗱，咁頭先咧阿泰嗰度咧唔知咩事喎，跑下 Felix 上咗嚟啦，阿倫啦，阿泰跌，哎呀！即講阿泰又上草啦，唔知咩事啊，跌咗落去個草陣裏邊添。頭先早段 OK 㗎佢，有冇人拉佢出嚟？冇人拉佢出嚟都幾惡搞。咁阿 Ken 喺度，阿 Jaden 喺度，後邊啲侵阿 Victor 喺度，倒坡咧就令到呢班頭先前段成績較弱嘅車手咧就有個優勢跑翻落去。頭先嗰個意外咧都好亂下，車手睇下有冇事先上救護車，上三腳雞 ，Woody 翻嚟換車繼續玩。
俾我對講機就得啦，幫我過隔離咧攞個對講機，阿 Carson。有㗎，全部4組都有㗎嘛，講咗。公開組。阿泰出翻嚟，不過就落後一圈，頭先跑得幾好喎。阿豪望緊個冠軍跑喎。嗱，阿豪頭先跑個較後位置，起29車殺到上第3，呢個係最有說服力嘅全年總冠軍，呢個將會係最有說服力嘅全年總冠軍。一定係 A， 淨係 A， 4組。你睇下 Baby 有冇事先啊？仲識笑嘅，絕望的笑容，冇事。嗱，睇翻 Junior 組啦，好混亂而家鬥到。Felix 咧其實輸14分，但係而家冠軍喎。Justin 咧唔知去邊喎。Justin 係咪追緊上嚟啊？嗱，而家頭車就 Felix 攞20分，就126。哦，咁啊 Felix 要Justin 要 keep 住呢個 position 都係 Justin。俾佢分面色，係啦。而家就摁啦，呢度直路唔好理啦。阿 Rambo 就輕鬆，阿 Jack 嗰度就爽喺度碌下算啦。唔好做啊！我線咗落去大佬喂。嗱，阿 Louis Chan 咧唔知去咗邊啊 Louis 跑下唔知去咗邊。邊度？邊度？啊係喎。嗱，頭先 Louis Chan 咧個成績咧比較後嘅12車啊，而家都未上到嚟啊。但係而家個情況咧，阿 Felix 啦頭車進跑，但係咧佢應該 keep 到阿豪再上，啱啱過咗阿倫，咁啊阿Justin 就喺度，佢個爭全年冠軍係靚位置啊！再數呢段啦，阿 Albert 啦 ，Aiden 擺入去 ，Albert 唔放，照嚼。阿泰就唔關事嘅，我哋直下翻咗去落後咗圈，已經跌咗落個屎坑度啊！好慘啊，跌晒屎咁。阿 Kobe 就啱啱過一架，又嚟一個坐姿式坐喺度。阿 Kobe 就無球無慾㗎啦 ，OK 啊，完成賽季。再數阿爸爸 Vicky。嗱，而家形勢咧，阿豪咧，我覺得佢有個心願，我知佢真係想以 P1 完成呢場賽事，要睇下 Felix 得唔得。雖然啦，其實係唔同組嘅，但係我諗阿豪係想跑 Over P1 翻嚟攞個真係全年總冠，我覺得係好緊張。阿 Letterly 都好緊張啦，當然計晒數啦，攞晒個算盤啦，物底算盤喺度左計右計。阿 Carl 就比較後啦，阿 Carl 真係跌到比較後啦，咁冇辦法。我諗阿 Carl 冇乜壓力，我覺得佢呢場，因為佢知道自己勝算唔夠，反而盡情享受。陣間其他組別就金啦，完全未分開。阿 Victor 喺邊啊 ？Victor 我哋會計師仲喺後邊計緊，計到頭都暈咁就係。因為 S 組就冇乜所謂 ，Rambo 已經彈出2、3、4，我唔計住啦。嗱，見速度咧，暫時咧見阿豪咧係追唔到阿 Felix 嘅。Felix 阿 Justin 跑過551，殺緊上嚟過阿倫有機會，仲有成7圈比賽，我哋玩16圈啊，大佬！體能要求高，車嘅技術要求高。哎呀，阿賢唔跑咯喎，唔知咩事啦。阿賢換唔換車玩啊？換車玩埋佢咯。漏油啊！唔知咩事，唔好理住先。哇！呢個刮住喎，阿9號仔。阿 Evan 啊，頭先嗰組跑過 P2，呢組暫時名次比較墮後喎，未上到，攞唔到2隻杯喎。睇下今日有幾多人攞2隻杯先。嗱，阿豪同阿 Felix 仍然有段距離，好似越爭越遠添。Felix 追緊阿倫咧，我覺得 Felix 有Justin 有權過多架，但係Felix 都老亂晒。Justin 其實已經全年冠軍嘅，而家呢個 position。
嘗試擺右，擺右，擺右，攞內線，攞內線唔得就抽左都唔得。哦 ，Dennis 嗰個意外冇事，我哋有救援嘅 HKKU 係最安全嘅車會，有救援團隊嘅，係啊麥 Sir 嘅手下，專做賽車救援嘅。咁你唔好睇下好辛苦嘅，玩高卡做救援，係啊落日曬雨淋，左走右走。大車其實唔係太使救車啲，我哋要救埋車、拉埋車、拖走車啲車手嘅。哦，側田過咗，冇乜所謂。其實側田佢唔係跌到好後咧，基本上都係全年冠軍啊！啱啱過咗阿倫。咁佢追緊嗱，而家變咗我哋兩個組別嘅全年冠軍就喺埋一齊，係啦，暫時阿豪同阿 Justin， 我覺得阿 Felix 都無悔㗎啦，跑到呢個位置，因為再草嘅阿 Louis 啦、軒尼斯啦都未得啊，唔見啊 Jordan 仲喺度睇緊啲起步判罰啊，因為都阿泰守住阿 Cow， 睇下阿 Cow 呢場對住阿泰點先，最後3圈。明朗化，睇下靠過唔過到阿泰先。行外線，阿泰守住佢行條內線，出直路，阿泰有少少甩要修正，所以阿卡就行咗條內線，衝入去，掟唔掟到，頂唔頂到？阿泰都唔縮啦，都過咗啦，靚啊！我哋嘅全年亞軍上都，其實阿卡幾好，上到4格啊！但係暫時咧，我睇下 Louis 同埋軒尼斯位置，因為阿卡頭先出咗張 turbo 卡超級靚啊，係啊。Jordan 幫我叫 Jordan 攞我哋講幾好。我哋啲小車手好幫手啊 ，Carson。唔該 Carson，thank you， 好乖仔啊。哦，唔使啦，阿少拉已經準備好啦。本來因為呢個 Grand Final 咧，我諗住揾阿少拉做揈旗手嘅，咁啊就已經準備好 ready。未咁快收埋支旗先，收埋支旗先。Kevin， 你收埋支旗，你指手畫腳唔好用支旗嚟揈。係咯，都係以為揈格仔旗。Champion 咧係邊個啊？阿豪啦，真係。TS5 嘅全年冠軍係阿豪啊，阿豪豬，阿豪，暫時係啊，應該冇乜懸念㗎啦。食完之後翻嚟要放阿豪上嚟係咪？但係我冇，你第二支 check effect 冇俾到我啊佢。第二支 check effect 我俾咗佳佳喺阿佳佳度，佳佳有 check effect 㗎啦。佳佳會去尖尖灣前準備㗎啦，係啊，準備㗎啦 ，Kevin 你都唔好行開啦 ，last lap 就嚟。好，影翻個形勢先，唔好意思啊，準備轉 last lap 牌啊 ，Woody 喺度，都辛苦晒我哋工作人員啦 ，Woody 其實阿 Woody 啊 Jordan 其實真係好辛苦嘅，Jordan 真係好辛苦嘅，佢又要鬥場唔屬於佢自己組別嘅車啦，俾我拱咗去鬥公開組啦，去超負磅啦，你同 Micky 係爭咗40公斤啦咁做嘢啦，係咁幫我插啦成日。嗱，睇翻呢度啦 ，Justin、Kobe 啦，翻嚟啦，甩咗碌 Justin 啦，阿豪啦，阿豪都俾阿 Justin 過埋啦，所以 Justin 其實係快嘅 ，Justin 其實係快嘅。咁啊，最後見 last step 啦，咁阿豪咧就可能未必完到佢個呢場 P1 夢，不過其實冇所謂啦，其實真係冇所謂啦。佢係呢組嘅 P1 喎，係咯，佢係公開做 P1 都攞翻隻冠軍杯啊！今日阿 Natalie 喺邊啊 ？Natalie 唔見咗，喺度，Natalie 喺度。咁啊好緊張，捱埋呢半圈，將一個全年用咗咁多心機跑嘅全年聯賽，咁亦都要讚一讚阿豪嘅體力啦、戰略啦。佢玩足2日嘅，成日頂死晒啲對手嘅，即係佢2日都攞冠軍，問你死未？令到佢啲死對頭對手咧攞唔到個冠軍呢下絕，真係好絕，唔係一般絕。好啊 ，Felix 攞到嘅冠軍 ，Justin 攞翻個全年總冠軍，阿豪攞我哋嘅全年總冠軍啊！恭喜晒，恭喜晒！阿豪攞我哋嘅全年總冠軍，咁啊佳佳咧就會即刻舉支旗俾佢。Kevin 下次唔好企呢個咧，都係要企個胎陣入邊啊！
阿佳佳企錯位啊，企出去啊！你唔企出去點攞啊？佳佳企出啲啊！下次你企呢個位，佢唔應該停車㗎，唔好俾佢停車啊！知唔知啊？佢停車着唔翻㗎，有機會。你後面會有個。好啦，亦都送一個 Champions 咧俾阿豪，辛苦晒佢全年攞到個全年總冠軍。咁我哋公開組先入去，係咁啊，重量組啊 Rambo 啊、Justin 嗰啲就暫時未有。8號車再嚟行多圈。慢啲啦，嗱阿豪冇經驗，仲喺度同人練緊黐線㗎佢。而家有咁慢得咁慢啦，佢低能㗎。喂，佢想開支拳。佢冇理由快成咁喎，大佬喂！有冇搞錯喂，大佬？俾多一圈佢，俾多一圈佢。叫佢入，叫佢出翻去啦。入咗去。把车叫他出去，带他出去，把那个垃圾的出去。揾摩叻，唔好咁快係咯。佢好似練車咁黐線，單手同人，佢係咁過人都有。你知咩？即係靚到攞嚟，仲跑個 best lap 紫色嘅圈出嚟。好啦，呢度咧我暫一暫停，我都落去等阿豪翻。俾啲掌聲佢啊喂！我哋80cc Junior 就望住上啦，勇猛！用腳拍 Junior 冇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HQ 2025年度賽季 Grand Final 12月14號跑到100cc 最後一場 Final Two， 亦都係頭先嘅成績倒 pot。得，好可以等等啊！係 Kevin 咩事？我喺上面做緊直播。OK， 準備影直播。唔該。好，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成績倒序。頭車就應該係 Raymond 風，咦唔係應該？阿樂有啲人可能換車啊，係咪咧？關唔關事咧？阿樂搖頭車啱啊，但係應該 Raymond 風頭車去邊啊？唔係 Raymond 風甩鏈啫嘛，換咗車又有車。唔係啊，但係佢用 Final 1嘅成績計㗎，倒 pot。佢再換之後又擺尾。因為佢架車計時賽同埋第一回合都甩鏈。哇！有我哋嘅計數大王 Rambo 喺度，我哋100cc S 組全年總冠軍，最後以甩碌收場。好，大家屏息靜氣。不過其實形勢相當簡單，亦都其實 Nicky 做咗全年總冠軍啦。呢場反而大家要睇咧，100cc S 組緊要。我哋嘅會計師幫我核咗出嚟。冠軍 Oscar 一定出贏咗，而家係講4個人爭全年總亞軍，係4個人 Raymond、大魔、老妖又魔又妖，再嚟個邊個嚟㗎 ？Victor 緊要啊！我哋阿會計師分4分，好緊要。咁啊，幫 Rambo 幫我做一個 live 嘅計分。2248。係啦，因為咧我哋而家最慘係撈咗好多公開組喺度，要揾翻重量組，要揾啲眼利嘅人啊。係啊，我揾人爭啲啊。咁 Rambo 俾我睇，俾翻頭先翻6-1嘅成績我先。呢個翻6-1成績係啦，有車號因為好，大家唞啖氣，即將出直路。如果大魚嗰個邊個嚟嘅咧？應該阿封章啊，應該係阿封章。阿撳車快咗少少，1、2車都偏快。Jordan 食晒屎，擰晒頭啊！我見佢 Jordan 擰晒頭啊！嗱，同事可唔可以俾我對講機 Oscar 包個尾位。Oscar 梗係輕鬆啦佢，少拉唔係好滿意啦，我見到佢。頭先2、3車咧爭好遠啊！1、2車爭好遠係啊，少拉唔係咁滿意啦，我見到佢呢部對出。掉咗頭，喂炒晒。哇！開飯，大魔，大星炒咗，大師兄。Oscar 上咗，但係大魔會要爭喎，跌咗落去。大魔慘喎，俾阿老妖嗰啲殺晒上去喎。第7、第星、第8 ，Oscar 第6。Victor 走晒上去喎，後邊呢陣車慘啊喂，樂瑤走咗出嚟，阿張如峰走咗出嚟，
不過咧，你問我咧，頭先我哋冇做一個決定，冇做第一，老妖第二。哇！而家啲分咬到好勁，我哋真係要去到最尾2-3圈先得閒同佢計，唔好嚟計住。樂瑤、余峰、阿石仔，後邊呢就 Victor、Anthony Chow 啊，嗱阿 Micky 喺邊咧 ？Micky 基本上呢個人咧，基本上食花生，因為佢真係唔寄望，我諗佢冇乜意欲，唔係啊，幫唔係喎，攞咗隻杯咯喎。第一啊！佢話：係啊，頭先 Micky 真係想攞2隻第一啊！冇錯。犀利啊！睇下有冇機會先，有機會有16圈。重量將 Victor 老妖 Raymond 峰。咁要幫我睇睇你幫我睇睇阿 Scott 位置喺邊先啊 Scott。Victor 21、24。頭先呢一個意外真係飽餐一頓啊！後邊嗰幾個包括大星啦、大魔啦、老妖啦，哇 Raymond 即刻做一個 live 嘅計算。咁我計啲分啊，因為真係搞唔掂啊，唔係。哎呀！喂！樂瑤 short cut， 好彩讓翻線，攞咗 advantage 就要罰㗎啦。嚇 ？Scott 啊，好唔該晒 Carson。Isaac 仔走開咗。Isaac 仔我哋 Junior 車手啦，下個禮拜去到 F4，係鬥啊，唔係玩啊，係鬥 F4啊！Isaac 仔去廈門。而家 Raymond 峰追緊老妖，上到第2有機會。後邊嗰陣車，你講緊佢哋自己組別嗰啲 Victor 擺個內檔 ，Oscar 追到 Raymond 後邊 ，Victor 擺個內檔出唔出到嚟啊？出唔到阿強嚟過去隔離嗰個 ，Victor 而家帶開咗第一 ，Micky 都喺中後段噶咯喎，中段噶咯喎，佢過咗 Scott 未啊 Micky？Raymond 過咗老妖上咗第嗱頭車嗱，你問我咧，Micky 想攞隻冠軍咧，真係要問到 Isaac 仔，Isaac 仔唔係咁易對付，如果你上過去，係啊，邊個嚟嘅呢個？幾多號車啊？睇唔睇幾多號車啊？時間上唔係咁好啊，呢個出得。阿強殺緊上嚟 ，Victor、Micky、Raymond 峰過咗 Scott。好，係咪壞車啊？頭先得幾分把？唉，冇辦法，真係好似喺度。可惜你個唔緊要。阿黃德明就跌到好後喎。哇 Raymond 而家整人要 live scoring 啊！好，繼續呢度，而家阿強跑下 ，Micky 殺緊上嚟㗎啦。阿 Victor 俾佢過咗之後，頭車 Isaac 仔快放啊！單騎疾走咗去先，唔好搞住。後邊嗰陣大魔走唔甩啊！喺度走得上嚟撞3彎，大魔件衫就好易認嘅，衝入嚟阿強殺到，有機會追樂瑤阿強。阿強都想攞隻杯㗎，太太攞咗隻，咦唔係喎？阿強頭先冇杯喎，好似定係一隻第4名杯。阿強擺落去靚位置啊！阿強頭先第3，阿強第3，而家都係有機會第3喎。嗱，唔知佢如果阿 Micky 喺眼尾經過，佢會唔會放佢行？俾我都會嘅，唔係隊友咁簡單。邊個擺條線擺得爭啲喎？呢個阿展文喎，想衝入去呢隻尖尖唔係你講咁易啊！你 hold 得到架車起唔到啊！最慘係大波上翻啲啲，阿大星跟住後邊，阿 Frank 去咗邊啊 ？Frank 喺Raymond 峰附近㗎。Raymond 峰喺邊啊？第2。嗱，報一報啦，不如係咯，仲有成仲有10圈好攰啊！其實我今日喉嚨係勁痛嘅，話俾你知，都同大家講直播，俾掌聲我。Isaac、阿強、Anthony Chow、阿展文、Micky、Victor 喺後邊 ，Raymond 峰喺邊啊 ？Victor 阿 Oscar 喺度，大魔又唔見咗喎。係咯，真係喎，佢又翻咗嚟喎。又翻咗嚟好。你而家落車嗰個。擰晒頭喎，冇計啦。歐運又少咗個人，Raymond 峰冇得鬥啦。咁係8分啊3場都壞車，唔黑嘅。沙石啲。係8分啊，應該。咁啊8分啊。 3組啊嘛。 8分1、嗱，你問我呢，要同一個車手都係甩鏈問題咧，有機會駕駛問題啊，上得太多步有可能啊。嗱，Isaac仔望分牌，知道自己完全冇對手啊。阿強2車 ，Anthony 3車，展文嗱 ，Micky 前面係展文我諗佢會盡力揸㗎。而家睇睇我哋嘅冠軍車手先啦，冠軍就冇問題㗎，因為仲喺阿 Scott 前面添 ，Scott 落後19分啊，因為阿 Raymond 醒啦，讓佢哋行先 ，Raymond 峰。Victor 1、2、4同 Raymond 一樣。但係睇邊個冠軍多喎？可能要。一定係Raymond 啦。Raymond 多啊？冇啦，冇得再上啦 ，Victor 第一。係咩？係啊，冇進得再推啦。Turbo 卡出咗未？出啊！出晒啦。咁我今集應該加5分。
加多5分俾你先。碧霞盡咗計啦已經。盡啦，攞個冠軍想點啊？出直路 ，Micky 攞內射，展文眼尾睄到唔鬆油門啊！ Oscar 第2，大聲第3。衝靚咗啊而家係 Thomas 第4、第45分。 ！Micky 好似就阿展文好似嘗試過啊 ，Anthony 但係唔得。Micky 守住個內線，衝入去擺唔到，好緊要啊！阿 Micky 後邊嗰邊個嚟㗎？阿 Scott 啊？係啊。嗱，玩唔好掂到姐姐啊！翻嚟我哋都唔好受啊！即係我哋依家叫 clean race、clean battle。嗱，展文我都講佢，展文真係幫自己隻獎杯跑啊！佢真係唔會特別贏。即係你話阿強嘅冇辦法，係啦。Anthony 真係冇Micky 呢位攞內線唔係咁好，真係攞外線係咪好啲啲咧？不過你係全年總冠軍，我冇資格教你。但係出內線咁樣係好難起喎，因為展文都唔係屬於重型車手，50零60。邊個啊？但係唔同組噶嘛佢哋。嗱，英英呢陣啦，阿樂瑤嚟緊呢個黃色衫係咪啊？樂瑤後面有阿 Raymond 峰唔關事啦。跟住，咦我哋好似講嗰下冇咗一個人，因為 Jordan 去邊啊？召喚 Jordan 啊幫我喺度喎，唔係喎 Jordan 唔知喺邊喎真係。哦，佢落後一圈咁滯喎。老妖喺後邊咯。老妖冇計啦，太後啦。哦，老妖冇計。嘅情況係 Oscar 第1。嗱，阿強 Anthony、阿 Micky 仍然啄住阿展文喎，即係搞佢哋。點樣1-4-4-1-2-4-1-2-4-1-2-2。哇！威文第2，威卡上到第3，最後追到。全年啊？係啊 ，Thomas 上到第4。哎呀！跌到落第5。慘啊！慘。好啦，而家玩下咧拉龍喎。食老本都仲可以啱啱打和第2。邊個啊？威文啊？不過講真，我 Oscar 真係第1。Oscar 攞第1都要第3。如果哇拉龍喎呢度玩到。Oscar 都搞咗 Oscar 有。嗱點樣影先啊？仲有6圈嘅比賽，藍旗 I 石仔，後邊呢個藍旗壓力大啊！呢個係邊個嚟㗎？呢個係阿強第1啊而家。係啊 M 組啊，而家佢哋 M 組，因為 I 石唔係喎 I 石你同一組㗎。嗰個係頭先第3位起步嘅，紅色衫嘅。 I 石你今組我都得2組啫嘛 ，AMS 啫嘛，係咯，佢一齊鬥㗎嘛 I 石仔。呢個撞咗下個黃色同阿 Frank。係啊。哇！呢個好有風度啊，行開咗藍旗。老妖越跌越好。唔知咩事，咁嗱而家緊要喎，我都唞啖氣先，因為咧嗱 I 石仔仍然係冇人頂到佢 ，Scott 做緊 best lap 啊，無悔㗎啦，我覺得阿 Scott。Scott 中意展係啊，經過波嘅。Anthony 可能會縮一縮喎，會唔會？唔係喎 ，Anthony 講 Micky 喎 ，Anthony 會唔會放佢少少咧？佢哋係3、4、5位喎呢個。但係都爭自己隻杯喎，雖然聯賽分你同 Jordan 鬥緊喎 ，Anthony 其實。3、4、5位老公攞住隻杯咁，拎唔拎出嚟咧？唔係喎，而家阿強攞亞軍㗎啫喎。亞軍 ，overall 亞軍。呢一組13、3、6。嘢邊個擺低咗？邊個嚟呢個？阿師兄嚟嘅喎。哦。咩啊？呢組我哋淨係重量同埋 AM 組嘅啫嘛。咁而家頭車阿 I 石仔嚟 A 組㗎嘛，佢計分一樣計分計獎杯出。咁咪應該係而家佢6號啊嘛，阿強 Micky 第2喎3號。係咯，阿強第2 ，Anthony 第3 ，Micky 第4。Anthony 嗱 ，Anthony 眼尾睄到 Micky，睇下佢係真係幫自己跑定係做一個好人啊！我唔理你哋啦，因為你加時。仲有3圈，可以聽到。阿強守個內線，因為咁樣可能 Anthony 諗，不如我過一架，你兩個黐煙 man 一齊黐埋佢嗰個啦。Anthony 我過一架俾你。Anthony 後邊嗰個Micky 後邊嗰個 Scott 嚟嘅喎，我哋全年嘅1、2名鬥到最後一場，鬥到最後幾圈都仲係黐住嚟鬥啊！
咁啊 Scott 當然係明白佢嘅位置嘅。其實佢眼尾見到 Micky 都知道冇機會㗎啦，即係 Micky 仲喺佢前面喺視線範圍。翻嚟見兩圈牌，嗌石仔頭前。而家大魔第一喎。唔係啩？係啊。亂到咁。大魔上咗第一喎，又唔係咁計。嗱，大 Micky 做咩事咧？Raymond 唔關事 ，Raymond 唔關事。大魔第一。Oscar 死佬唔好理佢啦，佢都唔得閒。又冇咗個第三喎。咁搞笑。佢冇咗第一啊嘛，而家。即係全年第三又冇咗。有跌翻落嚟。嗱，阿會計師咧一停喺度計緊數。跟住上咗一格，跟住而家又到大魔同阿威芬峰同分喎。咁飽，好嗱，我哋而家睇翻。阿 Scott 過咗 Micky 喎，阿 Scott 過咗 Micky 喎，影唔到添嗱，挨石仔啦，見兩圈牌。Anthony， 阿強 ，Micky 可能俾咗個保守啲嘅揸法揸唔通上，保住架車，前面就係 Scott。佢哋獎杯一齊噶嘛，係咯，獎杯一齊㗎，計分獎杯一齊㗎嘛，因為而家 A 組少人啦。不過下年就可能唔係咁嘅局面咯。下年我哋有機會會拱啲 Junior 上去，有機會到時睇下點。到時 Junior 同 A 組鬥㗎啦。如果個大魔贏嘅話，會上到年中第2日。咁犀利？係啊，最後佢由第4至第2。最後第5個。話好混亂啊！好亂，好亂，好亂。唔係同分啊！好嗱，I 石仔啱啱過見 last step 大家整靜啦。我哋呢節咧，我唔影 I 石，因為佢影響唔到。而家睇影響我哋嘅全年1、2名。Scott 隻眼尾睄一睄，俾阿 Micky， 佢唔會讓㗎，呢都唔需要講真。呢度爭緊係2、3、4、5，Micky 而家守住隻季第5名杯。Woodcard 跌埋落第3添。咁啊慘啦！阿大魔上咗全年第2喎，有料到喎，後上佢仲要玩小站嘅喎。嗱 Micky、Scott 嘗試告下啲仲盡佢嘅努力啊！展文喺後邊唔得啦，安全啦。阿 Micky 好少犯錯啊，全年聯賽計咧好少犯錯啊 ，spin 啊炒車真係全年總應該係個風範。哦冇喎，真係冇喎，冇一變喎呢度我覺得。嗱 Webbo 即刻喺我嚟幫我計緊佢哋嗰班重量組先，呢班我影埋呢個衝線圈順利完成。喂！全年啊 ，Micky 攞過呢場嘅第5。呢度翻嚟，最終海太。好，咁阿 Woody 阿 Webbo 幫我睇睇。阿 Frank。呢個 Alexander 啦。大魔第一。完成啦，大師兄。咗第一。阿大魔話：大魔振臂高，佢知道自己㗎嘛。第3名 Woodcard。咁你就攞個季軍咁，但係你哋全年會點咧？全年。Webbo 派台。第1名 Oscar 144，第2名大魔。Micky 攞咗支旗，佢哋冇份啊！呢兩個成日扮晒嘢咁。第3名 Raymond 124，第4名 Woodcard 118，第5名老妖115分。點解會派錯旗嘅？我哋講機喺邊啊？我哋俾個旗我入去，當粉紅色頭盔嗰個旗。攝影師唔係啊，唔係呢個啊，女車手先係啊。OK，sorry，我見佢走過嚟問我攞旗，我就突然間冇醒起。咁屈佢唔係攞旗㗎。阿 Micky 望到啦 ，Micky 望到啦。女車手啊，好犀利真係，堅嘅，落去都係踩埋呢個 lap 咧，真係台拍個手掌大家。好，我哋都落去先。係 HKU 第一次有女車手攞全年總冠軍啊！係啊，我先有啲亂啊，係啊。阿老公仔咧？喺後邊啊。好難揸㗎呢個情況，唔好撞埋一堆啊兩個黑旗你啊！你又冇鬼用啦！咩啊？同你一齊咁樣嘅。可以。你冇咯，你冇咁嘅能力咯。我能力組織賽事。係咪翻嚟呢度啊？係翻嚟呢度。
咁我哋今日因為天氣太凍啊，所以咧我哋預先跑100cc，本來想壓軸跑嘅，不過都唔緊要啦。咁我哋啲車手喺度。一強做乜？亦都係真係要俾掌聲Micky，佢全年嘅賽季係穩定得嚟，又冇乜意外嘅喎，冇乜炒啊，真係好似真係咁多場都冇，唔係講笑喎。嗱呢班哇大魔，你上到第2喎，全年係啊，犀利啊！喂，俾啲掌聲Micky，俾啲掌聲Micky。辛苦咗1年啦！阿強有進步嘅，喂，Micky，開埋向前行，幫佢着，幫搶低，推佢，過埋，喂，推多幾下。你咁似幫人哋養婚紗嗰個嘅喂，恭喜晒 Micky！即係嚟啊！首都全係我哋女車手啊！啊，哇，勇猛！好嘢，Micky，好嘢，順利。好，我哋而家咧又睇翻我哋 Little HKKU 嘅決賽12圈，對於小車手嚟講係幾攰㗎。係啊，佢哋玩個靜止波頭先咧，因為我哋處理好多嘅會務啊，好多嘅半罰啊，哇！即刻 spin 咗，再避開，哇！呢個高手喎，避得開喎，唔錯喎。咁我哋頭車咧就係阿 Rafinha 爭緊全年，入嚟啊！而家阿 Rafinha 都係女車手喎，我哋小女車手。都係女車手喎 ，Rafinha 爭緊全年總冠軍，佢仲要係尋晚夜晚10點鐘喺香港喺英國翻嚟，爸爸坐中港即刻上嚟沙井住一晚鬥呢一場真係犀利，佢將所有嘅 gear 係寄存喺香港機場，落機就去攞晒啲架撐上嚟。頭先我哋3個人前後5隻篋，我話你做乜咁大聲？原來佢哋冇翻過屋企，我以為佢翻咗屋企梳洗整理過，佢係冇翻屋企直接翻嚟啊！好，咁我哋睇翻18號女車手阿 Rafinha 先。係啦，咁佢哋主騎頭會揈旗仔啊！哇又上草啊！18號車，哇犀利啊！其實咧，我想講咧 ，TS7 而家嘅全年總冠軍都係女車手喎，即係今年3個組別嘅冠軍都係女車手喎，仲要係肯定係女車手先到 TS7。好，哇好似箭咁啊邊啊！18號車出尾彎唔好有啲甩漏啊！哇！小心啊嗱，甩手啊！唔好再咁激啦，放油門啦，仲喺度攆住下妹，放油門啦，仲唔同佢喺度餅做乜鬼嘢喂？呢啲真係18號車，梗係18號車 Rafinha。叻女啊，真係哇衰女！咁咧其實阿 Rafinha咧細細個跟我哋玩啦，就比較寡言啲啊，有人係咪叻女啊？點解佢係咪情緒化？對於個勝利比較執着，一輸到扭爆啊，喊好得意啊佢。我都試過6個小龍車手翻嚟5個喊啊，試過一次。喂，叫啲哥哥姐姐落去啊！係啦，幫啲小妹妹我哋嗌，幫我 Micky 幫我叫啲哥哥姐姐落去，幫佢打下氣。阿 Micky 相當好啊，跑多圈。好，喂，邊度話冇咁快啦？哎呀，啲攝影師都影唔切你真係，呢個你真係要問阿 Micky 攞下經驗啊真係。
單手封咗係數，攰體能10幾圈，你仲揸咁快黐線㗎！你去啦，睇一睇先，58秒冇慢過嘅喂，慢行呢啲係俾你威威㗎嘛，大佬喂，要攞下經驗啦，邊啊？邊個？我哋嘅小女車手啊！哇，落去影下先，會唔會喊？幫我落去影下佢。我哋冠軍 Justin。一鏡到底。喂，等陣麥菲娜翻嚟俾啲掌聲佢啊！係啦。係啦，等麥菲娜翻嚟，我哋全年總冠軍小女車手。係啊，爸爸英國翻嚟開心啊 Billy。阿哥哥咧？去邊啊哥哥？哦，嗰要起跑喎。嗱，唔好對到我啊！慢啲，俾你影相慢啲。係趴向個頭，叻女 ，yes good。睇翻前面先，爸爸。向前啦，唔啫，冇咁快啊喂！嚇真係，得得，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 HQ 2025年度賽季，嚟到最後一站，嚟到最後一日，嚟到最後一組 TS7嘅 Final 2。今日就晏啦，我講明係晏嘅，係我哋搞好多特別嘢，大合照啦，好多組啦。每個 Champions 嘅 Champions Lap 啦，有2個女車手行咗個 Champions Lap。而家呢一組一定係女車手，一係 Shala， 一係機會相對真係弱啲嘅阿 Kenny。係啦，咁而家睇翻先。咁我隔離好卡條坐住我阿 Justin，亦都係我哋全年總冠軍 Junior 組。唔講咁多，做咗起步先。同步燈條喺度，速度偏高，而且驚啊！有架車抽咗出嚟，36啊應該，哇呢度拱入去啊！拱入去冇事，哇有一條，唔係 Travis 仔啊？係啊，但 Travis 仔佢屬於鬥 Junior， 哇呢組開大餐喎，開大餐喎，係啊，跟6落萬第咁喎好似。好，咁我哋睇翻先，因為呢場都係倒 pot 對於越新手嚟講係越難處理，因為技術慢啲啦，技術差啲啦，就喺最頭。而家中段嗰啲咧，後邊嗰啲係擁住急住上。因為咧，另外我哋 TS7 嘅 Junior 組咧，抄翻表先，唔好意思啊，太混亂啦。Junior TS7 Junior。插你個電啊！咩啊？唔可以。就阿 Joven 仔加 Rady 加阿 Travis 劈緊嘅佢呢3個，係啊，1% 啊你有，咪用1%，50有排啊50有咩資格用到電啊？好咁你睇翻先啊，咁阿 Joe 之前喺隔離，不如幫我手睇下，你都好多 friend 跑緊喎係咪啊？有2個。2個咋，咁咪要識多啲朋友喎。阿 Edgar 有冇跑緊啊？係咪呢組㗎？有，我係3個頭。哦，即係本身冇當係朋友啦。好嗱，而家領先緊嗰個係邊個嚟嘅咧？其實 Rady 嚟㗎，冇理由佢尾起嘅喎，應該好後起㗎 Rady。要翻嚟睇一轉先睇到，佢唔翻我哋睇唔到。但係呢場咧比較緊張，因為咧3個女車手係爭緊全年，阿 Kenny 唔係喎 Kenny 係有機會，但係 Letton 好似冇份㗎咯喎，因為 Letton 孭住94分啊唔得。而家睇翻 Kenny 有機會鬥攞同阿 Shala 爭，但係都輸分數都好多下嘅。17分啊，其實都好難啊，講真。咁啊 Shala 其實機會好大，係爸爸隔離㗎。唔係，要數咗睇咗先。太多老豆呢個真係幾衰，真係太多老豆真係搞唔掂。Sorry， 唔緊要。好 ，OK， 好 ，OK。又攞大表。
咁啊，哇！辛苦大 Victor 幫我做一個即場核數。咁啊，當然 Woody 要做多次啦，我哋最後。呢個頭車喎 Vady 嚟喎，真係好斜。點解 Vady 咁快上咗嚟嘅咧？會？咁佢哋 Junior 組裏邊咧好多變化喎，又我都要睇睇喎，真係。嗱 Vady 頭車10車係 Vady。哇！呢度100喎，後上喎。喂，呢度做乜鬼嘢兩個 ？Travis 仔嚟嘅喎，好似。可以。咁啊，到時辛苦阿 Woody 做一個全年總成績。唔係呢個先係 Vady 50號車先係 Vady，唔好認錯。倒數第5號喎，頭車10號。阿 Shirley 喺度啦，阿 Yoyo 跑成點啊 Yoyo？麻地呢度。係攞下經驗咧，係啊。 OK 嘅。係係啊，車唔得就換下車啦，冇所謂嘅。阿 KG 啊，頭車最快，阿姐你啊，再數下 Natalie 就爭 keep 到第3先啦，起碼要，因為咧第4名阿石都要忍佢嘅喎，即係佢係名次起碼要快阿石2分喎，都幾惡搞喎。而家個形勢，跟住仲有第5名喎，唔好忘記咗 Michael Hong 喎。Connor 就問啲，其實頭5名好近啊都，係頭車又突出嚟啲。咁你睇翻呢度50個 Vady 啦，攞住第4位上多格。阿 Travis 仔爭緊去 Junior， 我都未計到啊！真係亂到。啱啱跑咗喎，開始天氣凍，夜晚見日落啦，準備我哋應該暫時仲有少少陽光，但係日落時間係41分，係啦29分，而家日落時間係5點41，我哋好精準嘅呢啲要。睇住個日落時間做人，其實比我哋想可能而家開少啲燈嗰啲，都可能係。不少咧，出面及緊晒啦。有啊，呢度。自己？我哋要最後先派俾你走就冇啦。我因為要班咗先派，唔好意思。因為聽日讀書。我知，但係呢個賽事我哋係預咗全日 event，唔緊要啦，有先好。阿 Vady 就50，佢哋 Junior 其實而家係我都真係好難搞啊！我冇助手喺度，我而家直播室得翻我一個啫。阿 Travis 仔啦。阿中文緊要啊！Junior 咧佢要贏幾分就得㗎，佢真係好有信心話我冇所謂實得嘅咁樣。
呢啲友情真係開心啲，冠軍啊亞軍啊，你夠全嘅。阿 Justin 加啊，係啊，小個圈肯定邊問？唔係你，所以你要出個 file 回收，個 file 回收要攞出嚟先可以繼續。個 file 回收出咗啦，阿 Fan DQ 啊嘛。唔係啊，我而家做啊 can 啊，咩 can 啊？即係我哋嗰組 can 張，即係話你偷步唔係改翻㗎。因為同頭盔同衫我認錯咗。好，仲有8圈賽事。哇！有架車擺低咗喺度，要小心喎。安全情況底下先進入賽道啊！記住，可以出嗱，其實咧可以提早俾少少油，不過算啦，慢慢練下啦啲技術。呢組4架車拋埋一堆，好多會務要做，所以冇做旁述啊，唔好意思。嗱 ，Rady 喺度，嘗試抽擺落去當，啊 Rady 都勁勁，睇下幾時俾你升級玩啲發硬嘢先。係，頭先。咁耐啊，仲有埋佢。好攰啊！影到我都會失咗方向。喂，有啲係咪個有啲目前冇出 double cam 嗰啲要再出喎？係啊，係啊。有冇啊？你望下有冇邊？呢啲係冇出，你幫我承擔個料㗎。呢度有堆仔喺度，話啲全年冠軍啊、亞軍啊、季軍喺度分享中。不如我落去講啊！而家落去先。嗰陣時上翻嚟，我哋啲會計部嗰啲計算先。有 Rambo 啊 Victor 喺度，唔使驚。今場特別啲，我落去做。好，深入人群。揾你哋幫手做下直播好過啦，係啦，好多人喺度啊！過嚟啊，最後一場，我哋全年聯賽去到最後一場。而家係咪 Shannon 機會比較大好多啊 ？Shannon 應該贏啦。係咯，咪但係佢未贏晒，因為佢領先幾多分啊？15分啫嘛，15分咯。贏㗎啦。但係 Kenny 應該機會微啲㗎嘛。係啊，微啲係。係啦。但係唔係即係數字上有機會先我哋講，啊數字上 Kenny 其實有機會，不過好微啦。另外 Junior 組咧，阿 Travis 啊，好亂啊！阿 Shala 而家喺呢度 ，Shala 呢度嘅 Shala。Shala 喺後邊。佢乜上呢架車今日得唔得咧？佢最緊要跑得晒，因為最緊要跑晒之後有啲旗俾佢揸。係啊。
Charlotte 啦7號，我哋嘅公開組其實咧 Charlotte 本身係鬥 Junior，佢話唔鬥 Junior， 我鬥成人組，哇勁啊！搞到啲哥哥落咗格啊！唔係同我講嘢啊！冇對講機。阿南有冇對講機啊？借俾我啊！好大機會係阿 Charlotte， 但係 Charlotte 幾多號車？我哋等陣冇得報。阿佳佳中潭嘅全年總冠軍，好大機會。好大機會冇辦法啦，好大機會都係女車手啊！我等睇翻個車號報一報俾你。我報號碼俾你好啲，我報號碼俾你好啲。嗱，應該就7號車，好大機會7號車。OK， 我等你最終嘅 OK， 但係好大機會係7號㗎啦，準備定啊！而家入緊嚟你嗰邊嗰個橙色頭盔、紅色衫嗰個7號，等到成再 confirm。有冇事啊？好誇張啊你！揾個救護幫你睇下。OK， 我知邊個啦。全季跑完啦，好攰啊！聲都沙晒，少奶都係，本身有少少病啊，其實我運動員短袖衫嘅好凍啊。仲有2圈。阿 Kenny 而家跑咩位置啊 ？Kenny 啊，喺沙堆後面。阿 J 喺邊啊 ？J， 我喺沙堆後邊啊。阿 Kenny 喺沙堆後邊。哦，如果阿 Kenny 贏唔到好高名次咧，基本上就冇用。如果做咩？係咯，應該都係 Charlotte， 其實係機會高唱入雲嘅。哇，少拉喺度，哇，不過犀利啊！3個女 champion。今年真係幾刺激喎！咁但係咁多年好似未出過女團喎，一出3個咁樣。哦，last。好 last lap， 翻嚟迪奇少拉。哇，唔係。你咪諗咗啊？Vady 係有少事啊，請幫我唔好我睇下 Charlotte 先，全場準備。而家俾啲其他號車嘅咯係啊，7號啊，冇問題啊，7號。阿 Charlotte 過未？佢都未過 Charlotte。呢個都文攞全年啦 ，Easy 啦。邊個嚟嘅呢個點啊 Vady 啊，嗰個先係 Charlotte 係咯。嗌埋。好啦，呢個就 Charlotte 啦。係啊，捱埋去啊！好，佳佳7號準備轉過嚟啦，7號。係，我喺度等緊。前面嗰車就可以 U turn 嘅。佢想 U turn 入嚟啊？入咗去喎，邊個車手嚟㗎？幫我問。喂，前面嗰個幫我睇下邊個嚟嘅，幾多號車手？係啊，呢個會判罰㗎。阿 Vady 啊，壞車。哦，壞車算，我去壞車算啦。壞車嚟㗎。好 ，Charlotte 攞咗入啦。全個賽季完成
咁啊 Charlotte 亦都。係啊，俾佢行多個圈。凍啊！凍啊！你唔着褸喎，我冇換衫，費事啊！哇，後面着火嘅喂！邊度啊？呢係喎，個廟嚟㗎咋？係喎，真係有啲火啊！叫佢過嚟啊！叫佢過嚟！叫佢過嚟！叫佢過嚟！過嚟 ！Charlotte！ 哎呀，咁算啦，佢放棄咗啦，壞咗啦。使唔使叫佢再出去啊？唔出咩跑埋啊？叫佢叫佢出啦。One more！咁我影啊，幫我 shot 啦。OK 唔得，OK 等佢翻嚟，咁應該翻嚟啊，應該翻嚟啊。Jovan well done Jovan， 我哋嘅 Junior 冠軍 Jovan。如果 Jovan 同阿 Charlotte 鬥一年都唔知點鬥。有得鬥下 Jovan 同阿 Charlotte。佢話要 hello 喎，影佢。Hi Jacko， 呢個我哋新進小車手，呢套 HKKU 嘅。出晒嚟啊 ！Everyone 出晒嚟啊 ！Everyone 出晒嚟，我哋再一場。Everyone 出晒嚟啊！好啦 ，Everyone 過晒嚟啊 ！Everyone， 全部人啦。我哋邀請所有車手為我哋最後一組嘅預約槍入口。可以拍佢頭盔嘅，中意。係啊，慢慢會唔會撞到啊？係啊。我哋嘅重量組全年亞軍喎，上年係咪啊？上咗亞，去到第5名上亞軍喎。哇！我哋嘅 TS7 全年總冠軍，佢兩個好好嘅朋友，拍佢個頭，我哋拍佢個頭，係啦，喂，拍唔到啊，係啦，鬥足全年，玩足每一站，實至名歸。當然遇過喜遇過樂啦。好，我哋即刻頒獎啦，好唔好啊？好快要即刻上面核數鐘啊！順利完成晒我哋今日 Grand Final 所有賽事，冇乜大炒啦，人冇受傷。OK， 即刻頒獎，即刻頒獎。